包係幾有趣嘅，整得。大佬50蚊啦。係啊，50蚊一個咯。呢度仲有個叫貓貓子添，上邊究竟係影相嘅。東山口咧，想揾有個商場大大地行下揾啲嘢食咧，應該就係對面呢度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漢堡包，上次我哋食過又有發現權。係啊，唔係酸牛腩。酸牛腩啊，幾好喎，覺得。凍凍地又中意食呢個牛尖炒牛肉，佢啲牛好靚喎。先頭我哋諗過，既然叫咗嗰個牛腩煲，又叫牛肉，好唔好咧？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出嚟飲食嘅地方，嚟一個我哋影片好少會嚟嘅地方。通常我哋會叫東山口嘅，咁因為今日唔係今日已經過咗啦，其實已經係萬聖節啦、哈囉喂咁，所以咧就諗住過嚟睇下有冇咩新鮮嘢帶大家睇。應該有，但不多，因為咧東山口不嬲都係咁多後生仔女去玩嘅地方。先頭我哋喺地鐵站養雞站都見到有啲少女扮到鬼五馬六咁咯。咁我哋扮咩咧？我哋就係唔扮，我哋扮去揾翻嗰個仔嘅阿爸阿媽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嘅年紀同佢哋阿爸阿媽差唔多，最多後生幾歲。如果運氣好啲嘅話，可能都仲大過佢哋阿爸阿媽都唔出奇嘅。呢度附近嘅地鐵站咧就好多嘅啦，譬如話面前見到養雞站，1號線及5號線嘅交換站啦。養雞係咪5號線㗎？係啊，都係冇錯，5號線係啦，冇錯啦。嗰度寫住1、13、5、11，咁就知道係1號線同5號線咯。咁同埋呢度係中山一路，我哋係成日行中山路咧，其實好少會行1、2、3路嘅，1、2都有，三路都有，1、2係真係好少。點解會叫東山口咧？其實一切咧源於個地鐵站。如果係好深究嚟講當地人咧佢係唔會叫東山口，佢哋會叫翻東山嘅。咁但係正所謂即係其實大家明就得㗎啦嚇。咁咧，我哋都係以下統稱翻東山口，因為好多潮人都話我哋去東山口玩啊，冇人會講我哋去東山玩啊。咁因為通常咧，我哋呢一輩咧如果講東山咧，係會諗起一樣嘢，就係一個消失咗嘅區。譬如話我而家住喺嗰度，其實以前係東山區嘅。咩話我哋去東山玩啊？咁佢哇東山好大嘅喎，一路去到越秀中路又叫東山，德政路又叫東山，我住嗰度淘金又叫東山，咁即係去邊度咧？咁係會有5區，所以我哋統稱翻都係叫東山口。咁如果咧如果再深究啲咧，其實應該可能你會叫我哋去樹前路去龜崗啊咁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同外邊嘅人講，即係外省嘅遊客、外地遊客講，我哋樹前路，其實佢可以唔知係咩，但係佢唔會唔知道東山口嘅，尤其後生嗰啲咁所以咧，點解要叫東山口就咁啊？因為大家都知道嗰樣嘢西關就唔同喺呢邊咧，即係當然其實都係老城區啊。正如上一集所講，以前東山呢邊咧，東山口呢邊咧就達官貴人住嘅。咁其實而家都係嘅，而家都係嘅。係啊，呢度係外地人會多好多嘅。即使係我講呢度即使係佢哋外地人咧，唔同話翻去西關嗰啲外地人，佢哋係真係做體力勞動嘅西關嗰啲，佢又搬貨咁。係因為佢哋為咗讀書死係呢邊讀書咧，又係哇好好嘅，幾乎好學校都喺齊呢度，公立。廣州人冇邊個讀書？係啊，廣州冇咩人讀書叻嘅，廣州人身邊有一個咯，就喺育才中學讀書，就係個女小時候嘅同學仔係啊，嗰啲都好叻㗎，讀書讀到都。佢哋係靠讀書係我哋廣東人、廣州人就懶啦，佢哋外省人咧係只有靠讀書先至有發圍嗰一日嘅，冇辦法㗎我哋就會慢慢一直往前行過去咯。咁其實個東山口咧有幾個辦法嘅，而家我哋行緊係其中一個。最好嘅辦法其實係坐1號線去東山口嗰度出嚟，行過去咯。我哋順便行下呢邊睇下啲屋咁咯。住呢邊因為
學校好啊，咁所以咧其實樓價自然都係肯定係好貴嘅。同等嘅樓齡嘅屋咧，如果喺呢度咧係貴過喺譬如話喺西關咁嗰啲咁啦，係好多，起碼多20%，甚至有啲唔止添㗎。尤其越細嗰啲屋越係啊嚇，佢哋買嚟咧就係為咗小朋友喺度可以喺呢啲學校讀書嘅啫嚇，包括小學好、初中，有啲小學咧仲可以直升上去初中添，咁啊梗係哇炙手可熱啦！咁咧我哋廣州人即係如果阿爸阿媽細個分嗰個單位喺嗰度附近咧，個女咧即係個子孫咧都係喺翻嗰度附近讀書嘅啫嘛。咁啊，好少話賣咗而家舊間屋搬過嚟咁嘅，有但不多。啲人係基本上唔會為咗個小朋友入到一間好好嘅學校咁，然之後去賣咗嗰間屋，然之後去揾嗰個少啲嚇，唔係冇。咁啊，包括我哋樓下姨啊都係嘅，細路仔有書讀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佢個孫啊嚇，個慢慢咪俾落去咯。對面就係育才中學，呢啲咧中學嚟嘅就冇得話按分配嚇。分配嘅意思咧，即係如果係用香港人嘅話嚟講，叫校網咯。咁你冇理由走到去好遠讀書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呢間育才中學都好出名嘅，同時好似係要住宿嘅。如果冇搞錯嘅話，才中學喺香港都係有分校嘅，而且叻嘅學校裏邊咧，育才中學體育運動都係幾好嘅。終於越嚟越近東山口站啦嚇！呢度咧就1號線、6號線，咁行咗一個站嘅。過一段時間步行，終於嚟到東山口啦。我哋有考慮過喺自由新馬路嗰入去嘅，不過諗下都係唔好啦。嚟翻署前路呢度，咁啊簡單睇一睇就算咯。呢啲都唔係好適合，純粹係趁下熱鬧啫。同埋咧，其實今日最主要老婆係想去前面嗰個農林下路嗰度啊，嗰間吉之島即係永旺啊嗰度去行下買下嘢咁解嘅，買納豆啊嘛，你食我唔食嘅係。我今日睇到話納豆有益啊嘛，我哋買過一次啦，食咗一啖一點點我就已經即刻唔食。佢話佢食得到。翻到嚟呢邊又繁忙好多路喎，條路係咪？係好繁忙啊！個地鐵站一出嚟就已經咁熱鬧嘅。據說咧，琴日啊已經有人流限制啦。咁同埋有啲便利店都會關門咧，因為人太多。全家即係前面嗰間咧，今日應該冇咁多人啦吧？係啊，應該呢個站落嘅。係應該呢個站出嚟會好啲嘅。嚟到呢度係啊，後生啊多，仲多過永慶坊。琴晚我哋去永慶坊都見唔到有咩年輕人嘅，呢度就好後生嘅咯。你都已經唔後生，我哋過對面睇下啦。係啊，啲年輕人的想法係啊，我哋今日記係啦。嗰度係好鬼多人嘅。呢度而家變咗賣嘢食嘅，之前係賣書嘅，依家就盲盒不盲啦。呢度東山口就檸檬茶啦，我啲年輕人就不停咁喺度行緊出嚟啦。冇錯，係我哋個女個年紀嚟睇嗰啲嘢咯。呢個係賣嗰啲公仔啊，因為咧佢嗰啲盲盒啊開咗出嚟啊，未必有中意噶嘛。好似喺我哋屋企都擺個檔嘅呢個老闆。係做緊雞蛋仔咯，呢邊就檸檬茶嘅，就喺地鐵站出嚟嘅，同埋妹妹打扮得幾靚啊！蛋仔啊，好香咁喎，要啊！13要咩味啊？原味係嘛？好，要等得太耐，老婆決定都係唔等啦。呢度仲有咁樣嘅棉花糖，哇！咁個顏色喎，但係造型幾得意喎。呢個應該係一個青蛙嚟嘅。後邊一個南瓜頭咯，竟然仲有賣 CD 啊！唔等咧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歸光大馬路啊、署前路嗰個方向咯。我哋應該會開始見到好多人喺度扮鬼扮馬咯。點解我哋唔夜晚黑嚟咧？因為夜晚黑咧睇得唔清，咁多人啊！買腸仔食啊！便利店都咁多人嘅啦。魚蛋10蚊8粒啊，都唔平嘅。8蚊10粒，記錯。
我哋繼續行啊！其實嚟到呢度咧，我都唔係好識講咩點形容嘅，就係見到好多後生細女着到好摩登啦嚇，連呢個字都講到咁 old school 啊！但係咧呢度一樣係會有當地居民嘅，好似阿婆婆咁，拎住個飯兜、保溫兜咁啊，可能去翻屋企啩。但係咧啲妹妹咧化妝咧都化到好勁啊！呢度變咗咁啊！呢度變咗，呢度唔係喎，呢度以前係肯德基嚟嘅喎，我記得好似係啊，而家變咗影相嘅咯。仲有呢個食牛雜，我哋上次食過一次啊，當時係落雨嘅。你想食咩？我唔想食啊，係啊！大家以後翻到嚟東山口咁啊，想揾啲地道美食踎喺度食嗰啲咧，嗱，好似呢啲咁啊，咁可以試下㗎嚇。尤其閒日嘅話咧，人少啲幾好啊！我哋就唔食啦，今日阿芳牛雜、蘿蔔牛雜10蚊嘅，咁合理嘅價錢其實都。唔係啊，牛雜蘿蔔10蚊。但係就要排隊咯，同埋食嗰個環境就不是怎麼好㗎啦。但係就有味道啦嚇。其實食過幾好嘅呢間，我哋食過一次都。好過嗱阿妹妹咁樣一大碗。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咧，想睇下啲北京路當然要去啦。如果你有時間，即係揀多一個點，係多一個選擇，戶外嘅唔行商場嘅，其實呢度係唔錯嘅。北京路啦，一個東山口啦，嚟行下啫嘛。同埋仲有西關嘅招永慶坊嗰啲咁樣嘅。其實我哋喺市區度嚟去都係去呢幾地方嘅。如果大家唔想行商場嘅話，好多嘅。據說今日已經少咗啦，因為有琴日係人流限制。唔誇張。又或者日日其實都係咁多人嘅。咁我哋上次嚟又咪咁多人。但係今日好似扮鬼扮馬少啲喎嚇，琴日多啲。好似我唔知啊，一路行一路睇，好似去澳門咁嘅，其實我真係唔知嘅。有邊啲好似係及第粉咯，嗱裏邊幾多人？呢個係食撈粉咯，係啊，咁樣嘅咯。或者呢度好多人買，百歲西點咁啊，正常好多人買呢個都好食嘅呢個包。哇，幾激動！係啊，係好食嘅，係好食嘅。嚟到呢度逐漸開始多人啦，好多人。據說而家先啱過嚟啫，又有奶茶鋪啦，呢度有幾間啊。呢度有肯德基咖啡店啦。因為琴日咧睇社交媒體咧，咪好多人喺度扮自己做一個薯條咯。琴日啊，今日就應該冇晒啦。係先頭我哋喺養雞出嚟，行嗰段路冇人噶嘛，嚟到呢度幾多人？地氣啊！係啊，嗰度全部都係大馬路同埋政府部門門口，梗係冇人噶啦。呢度係葵香雞係嘛？咁呢度就係中山百貨大廈啦。係啊，都有人買嘢嘅其實。不過呢啲國企大商場基本上都執下又一間，執下一間，都係靠政府資助嘅啫。嚟到呢度就開始最熱鬧最旺嘅地方咧。我哋呢度咧就有個巴士站嘅1號車。1號車總站啊，你成日問1號車總站喺邊？另外一頭咪喺芳村嘅咯。我哋知107。唔知啊，107喺珠江新城嘅，好多人喎。呢個係賣檸檬茶㗎啦，呢度就賣包㗎啦，好生意喎。應該新開張吧？哇，好多人啊！勁到咁呢個鋪頭係唔平㗎，佢應該今日新開張有嘢送咯，11蚊同澳門嘅一樣價咯。現就不停喺度收緊錢，趕住好生意。包係幾有趣嘅，整得。大佬50蚊啦。係啊，50蚊一個咯。多人啊，我哋都係唔買啦。有機會再買，佢又唔係淨係得呢一間，係幾好嘅佢哋啲出版。呢度又好熱鬧啦，究竟佢哋係食咩咧？係另外一間牛雜檔，大家睇住啊，認住啦。咁啊呢度咧，隔離咧就飲馬代茶嘅，呢個即係嗰啲阿根廷茶。咁啊前邊咧就係另外一檔食牛雜，都係好多人嘅。不過我覺得好似先頭嗰檔會好啲啦，感覺上。但係未食過唔知嚇。呢度咧，你其實大家會有幾個選擇，唔好見到咁多人。第一嗰度圍住鐵馬嗰度嗰度又係龜崗，一直行咧就係嗰啲着火嗰間鋪，一直行定係轉右好。係喎，已經圍晒鐵馬咯喎呢度。
據說咧，當地嗰啲居民咧都話，好影響佢哋生活。冇辦法㗎啦嚇，係咁㗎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度應該係可以做步行街，包括龜崗都係，只不過可能當地居民唔同意。係啊，做步行街你要當地居民同意先得㗎。佢哋點生活啦？係咪？佢唔同北京路，因為北京路咧其實已經係冇乜居民住㗎啦。大家留意一下。如果呢度劃成係步行街嘅話咧，好影響當地居民嘅。其實呢度主要係買咩咧？就係買衫咯。係啊。好明顯我哋係唔識㗎啦，但係都好得意嘅，睇見啲衫。對面啊 ，Hotel Zozo 應該係咁讀啦，賣帽嘅。呢個應該都係賣衫嘅。哇！雙十一啊，哇！裏邊做咩？中山口呢度咧，如果話想揾啲地方坐下食下嘢咧，其實都有嘅，但係大多數咧都係咖啡店咯。嗱，譬如好似前面呢度咁啦，亦都係嘅。裏邊就唔多㗎。牙科診所咯，啲年輕人咁啊坐住喺度飲下嘢啊咁嘅，都有嘢食嘅喎。嗱，有冰火抹茶牛角酥啦，你想唔想食呢啲啊？但係冇位喎，牛角酥，好似幾好喎，但冇位咯。有位可以試下嘅，同埋仲有狗狗都嚟埋啦。我知道咧，我頻道有好多觀眾咧都係住喺呢度附近，因為我都幫佢哋曾經揾過喺呢度住過嘅地方咧，係冇西關多，但係唔代表冇，都有。但係你哋想唔想都到你哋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，依家變成咁啊，賣呢啲公仔啦、生眼仔啊，啲年輕人喺度開始見到有扮鬼扮馬㗎啦。呢度仲有個叫貓貓子添，上邊究竟係影相嘅。多數都係飲咖啡，同埋我哋上次食過嗰個漢堡包，今次唔會食咯。咁仲有就係老婆唔飲得咖啡，所以唔飲。呢度得意啊！呢個係大明星啊，喺社交媒體見過佢嘅，隻狗狗扮到幾可愛。哇！狗狗好得意啊！狗狗有自己性格啦，唔肯俾人影相，追到幾靚。攔住條路，啲車咪過到，咪唔會搞到好危險嗰種感覺咯。其實都啱嘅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都係賣衫嘅，同埋飲酒嘅咯。賣豬腸粉加牛雜，仲有咖啡，一定有得做。其實永慶坊已經有，呢邊好似都有一間。咁同埋咧，係有粵菜啊！前邊都有粵菜食。啲後生咧都係好似我哋細個嘅時候咁樣，好似佢哋咁嘅年紀咧，都係行上下九都係咁嘅啫嘛。冇嘢做去行下咁咯。就係咪真係下下都買咧？又未必嘅。哇！你睇我會唔會入鏡咧？梗係唔會嘅。影我一個叔做咩？平時呢度係好安靜嘅一度，去到節假日就係咁噶啦。各地遊客嚟到廣州，尤其後生嗰啲咧，都要嚟呢度行一行。而且據我所知咧，嗰啲潮牌咧真係好潮，因為我睇過一啲上海嘅好有型嘅人士咧，都話要過嚟呢邊睇下。呢個我一路想食嚟，揾日過嚟試下先。88蚊早午餐，終於揾到少少嘢係呢個係有粒魚蛋喺上邊，咁有趣嘅咧。蛋水9蚊9，龍眼冰。眼冰啊，買杯就咁話啦。喺呢度開呢啲咁嘅店啊，真係係啊，我確認過啦。琴晚我哋喺永慶坊見到嗰間店咧，就係呢個上面個英文係一樣嘅。咁我唔獻醜讀出嚟啦。然之後裏邊係賣衫個咯，佢哋已經將佢哋嘅版圖擴展到永慶坊。如果嚟到東山口想食啲嘢咧，其實呢度係有幾間店。我食過嘅就係唯獨呢間啦。咁又有呢個新套餐50蚊，咁同埋你可以喺度買下衫啊，呢啲少女商店啦。咁然之後就飲嘢咯。哇！呢個係飲咖啡嘅，都係綠色。咁我咧買咗杯9蚊9咋嚇，龍眼冰。甜品啊！
哦，刨冰啊！咁但係裏邊好多人嘅喎。其實最緊要都係食嘅啫，我覺得無論係後生好，抑還是係好似我哋咁嘅年紀好咧，都係為咗食嘅嘢。嚟到東山口咧，想揾有個商場大大地行下揾啲嘢食咧，應該就係對面呢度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漢堡包，上次我哋食過又有發言權，啱啱喺澳門食完翻嚟係真有發言權嘅，係澳門嗰個好食啲嘅，冇錯啦。咁澳門嗰兩件牛肉咧，好勁好勁嘅，呢度咧就冇澳門食到個咁精彩、咁歎為觀止咯。連呢個都畫成咁啊，俾人。呢度就係話又要去買咁咯喎，好難得會見到有人會買到嘢出嚟喎。而家廣州已經過咗啦，行呢啲商場狀元啦，係我哋好似佢哋咁大嗰陣就行狀元坊咯，係啊，都係咁嘅啫，都係行多過買嘅，但係嗰啲青春氣息咧就好濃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係咁噶啦嚇。拎住張凳出嚟行街咯，遲啲要。呢度有間粵菜，但係未開工咯。我哋都要去食嘢啦，依家準備就係去食粵菜啦。無論去到邊度，我哋都要揾間粵菜俾大家食下睇下嘅。呢度賣襪嘅，15蚊一對，幾可愛喎。東山口如果購物嘅咧，就喺呢啲老洋房下邊咁啊，慢慢行、慢慢睇、慢慢買咯。係真係好多嘅，只不過我哋唔識咁解嘅啫。我終於睇到啦，原來佢叫黑頭，係啊！我啲英文叻唔叻嘅？係啊，就叫黑頭咯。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交警先生已經大為緊張，然之後啲車都唔俾入嚟呢度咯，全部要趕晒嗰邊。而呢間我食過啦，大家可以試下嘅，幾好嘅，一記啊！有一次我嚟東山口，當時係朝頭早冇乜人嘅。咁啊，我食過呢個咯。開始人流管制咯喎，車又唔俾行，人又準備唔俾入，喺度又唔俾佢行咯，幾緊張。過嚟龜崗大馬路呢邊又有翻啲生活氣息啊！哇，好匆忙咁樣，大條路一樣係咁多人咯。我哋喺前邊食晚飯啊，常來小聚應該係叫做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不過咧就因為好急，然之後仲要鬧人咯。嗱，你睇下，影咗佢咁，佢就可以。你知唔知啊？國內依家咧咁樣影咗呢一下姿勢咧，無論係咩理由咧，佢都係要罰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排隊食螺絲粉係咁嘅。呢個咧係影相啊，整頭髮啊，真係唔知咩。呢個小籠包最少人啊，反而都多喎，係少人，但係唔係冇人喎，係少啲嘅，少好多粵菜嘅，同埋嚟呢度咧，我諗西關都仲好啲啊，開車入去呢度啊，真係唔好考慮啊嚇，千祈唔好考慮。喺廣州有幾個地方咧係唔適合開車去嘅，一個呢度啦，一個西關嘅北京路啊，其實都係3個地方嘅啫。北京路還好啲，因為條大路喺中山5路咁樣過去啊嘛。呢度咧，大家睇下，哇，真恐怖，永遠都在修路，實在誇張。究竟佢哋喺度排緊咩咧？排肯定係賣嘢食嘅，咁樣排法嘅喎。呢個頂賣葱油餅啊，排隊，實在有趣啊！你真係估唔到咁樣嘅喎。咁其實坐幾個地鐵站翻去德政路買唔好過咩？真係好生意啊！我哋食嘢地方喺前邊啊，常來小聚，
睇有冇位，冇位就轉場咯，就有辦法有嘢食嘅。喺前邊往右轉咧，就係、東華西、東華東，即係一路行咧就三角市嗰個方向咯。當然有啲距離啦，點都未夠，咁多人啊，坐滿啊，仲要再上多層。老婆醒啦，上緊去，上咗嚟餐廳都係慢咗一步。咁好環境喎，呢度坐喺戶外咁樣嚟食喎。即係你話好似珠江新城嗰啲咁高檔寫字樓宴客商務嗰啲，梗係不至於啦。但係好有風味，我反而覺得咁樣。我望住啲舊屋喺度食咯。諗唔到佢哋呢度咧做下已經係變咗米芝蓮㗎啦，好多年㗎啦。咁食過幾次都可以嘅。咁都係啲粵菜嗰啲小菜咁樣咯，炒牛河32，意麵32，生肉包22，又有葱油鱸魚啊，好多選擇㗎。羅氏蝦啊、炒蟹啊、海鮮啊、聖子王啊，好多都有。又或者湯啦，28蚊一位，又或者上邊呢個68蚊一煲。限量發售，呢個係有諗過食過，不過老婆更想食煲仔飯咯。咁臘味啊、窩蛋牛肉啊、大煲啊，都係咁嘅價錢。你話貴唔貴？肯定係貴啲㗎啦。但係又出品跟得翻足啲咯。呢個手打肉餅蒸膏蟹，78蚊一份。生蠔都有68，呢個貴啲嘅。又或者鹹蛋肉餅啦，肚有銀魚仔蒸絲瓜啦，30零蚊啫嘛，係咪？或者咧呢個羊肉煲咧108一份，同埋仲有呢個咧，其實我好中意食佢哋嘅叉燒，不過即係怕身體太大負擔嘅啫，48蚊一份，佢啲叉燒係幾好嘅。5柳蛋30，無骨白鱔138一條，又或者9肚魚，仲有呢個勁啊，傳統蝦餃炸麵卷腸粉，聽個名你想象下係點樣樣嘅？有雞啊，梗係有燒鵝㗎啦。廣州人食雞點得咧？68蚊半隻，芥末葱油果園雞，再兩隻蛋添。只可惜啊，嚟遲一步。如果係戶外嗰度，應該更有情調嘅。室內呢度都唔差嚇，諗唔到東山口有啲咁嘅地方。老實講，其實呢間上嚟好耐，我都諗唔到樓上原來咁嘅，好過坐樓下好多，坐樓上呢度嚇。樓下就正常餐廳感覺啦，翻到中山3路都有，樓上呢度坐到戶外最好。哇！幾錢啊呢個？68。45啊！我有冇聽錯咧？你睇清楚啲。係咩？我仲抵食過個漢堡包咯，嗬？48啦！哇！睇下先嚇。係啊，冇錯，48。蘿蔔古法炆牛腩。一個都話一個嘅人工。啱先嗰個牛雜，而家食牛雜啊，你個人食牛腩啊。炆到。係啊，牛腩。係啊，唔係酸牛腩啊。酸牛腩啊，幾好喎炆得。味喎真。都諗唔到，其實呢度咧食啲炆嘢都幾好嘅，上次食過碌鵝，係碌鵝都幾好。我哋喺應該中山3路嗰間。好中意去好難。即係要有啲咬口嗰啲牛腩要炆得好嘅。如果佢出多個牛雜煲咁就一流。係個蘿蔔咧就未算話勁腍嗰種啊，但係絕對冇話好硬啊，未炆腍冇渣嘅，係啦。啲牛腩都夠肥，筋嘅。有筋有幾隻瓜花碗嚟。幾好喎。有肉。我哋叫咗煲仔飯，如果咪要個白飯，呢度可以食到幾碗出嚟。你睇下啲汁，哇，係要有少少結咁先好食㗎。嗰啲牛腩又有少少蘿蔔正常有嘅苦澀味。呢個點樣啊？天氣凍凍地又中意食呢個牛尖炒牛肉，佢啲牛好靚嘅。先頭我哋諗過，既然叫咗嗰個牛腩煲，又叫牛肉，好唔好咧？我覺得冇問題，唔同食法嚟㗎嘛。酸爽夠辣。好辣啊！
可以啊，呢一個好食，好食啊，酸爽，同埋啲牛肉好靚，佢係柳呢種嚟嘅，係啊，佢唔係嗰種醃到好肉片嗰種嘅，好嫩啊，又有少少辣，牛肉會有少少筋，但係咧唔硬。呢樣係好嫩，牛帶就係酸辣型嘅，即係佢係泡菜嗰種啦，你講。啲味好濃啊，好複合啊！因為有啲牛帶炒嗰啲牛咧，又會感覺好似啲肉再嫩啲嘅。哇！煲仔飯今次係鮑魚煲仔飯喎，勁啊！佢搞到啱啱好。時間要啱啱好先得。可以啊，可以，搞得啊，對對對，有鮑魚都係食鮑魚啦，大佬。係咯，要好細心咁攞到呢個鑊，呢個殼唔係鑊，搞好佢。阿師傅仲要唔刻意唔整散個蛋黃㗎。係啊。係咪？哇！個蛋黃好黃啊！我搞散佢。搞散佢。等佢乾下水先。嗱，個煲咁闊口呢種咧係好容易乾到水嘅，就係嗰啲鮑魚仔嚟嘅啫。但係都好啊，樣樣試下，唔平啊！跟住仲有瑤柱，好靚，好興奮啊！阿師傅上嘅，呢個什麼都沒有準備，搓包的，因為嗰啲瑤柱絲多到。嗰種鹹香嘅，不過附近咧仲有一個餐廳啊，係食煲仔飯嘅。不過咧應該就冇位㗎啦，所以我都唔同老婆講，話不如去睇下啦。冇呢句説話，應該叫香港廟街煲仔飯啊。據說喺廣州咧又係好出名嘅呢一間嚇。嗱，下次揾日朝頭早我哋過嚟呢邊行下嘅時候再去啦。不過唔知幾時會過嚟一次。我諗我哋去10次。上下九啊，北京路應該會嚟一次呢度嘅。嗱，慢慢啲飯就乾咗啦，然之後咧，因為佢撈得夠好啊，佢啲飯裏邊咧，而家係食到飯焦啊已經，同埋個鮑魚仔都幾好咬口。乾包啊，乾包嗰啲包。細嘅乾包嚟嘅，加埋小牛尖。鮮味。裏邊仲有乾瑤柱，應該係炸過㗎係嘛？有乾瑤柱，打入蛋，同埋一個咁黃蛋黃嘅蛋，呢個唔係鹹蛋嚟嘅。咧始終係食粵菜啊，所以咧多啲本地客啊家庭客嘅，但係咧一樣嗰啲 cosplay 妹妹都係有嘅，但不多咯。啲鮑魚有啲咬口啊！鮑魚有咬口，幾好。佢唔算多豉油嗰種嘅，好多台客都有叫呢個，尤其人多。咁同埋咧，等嘅時間都係要比較耐，即係佢真係現煮嘅，就唔係話嗰啲一落完單捧上嚟嗰種咧。嗰種鹹鮮味，第一次喺煲仔飯裏邊做得到。就唔同話鹹魚煲仔飯嗰種係鹹魚煲仔飯，突然間有一嚿係好鹹嘅，因為佢拆散咗擺落去啊嘛。佢嗰個就唔係，成個飯都好鹹嘅。再食條呢個，而且唔好食咁多鹹魚，159蚊啊！嗱，又係用呢個中銀嘅萬事達卡付款咧，都幾方便喎。咁啊，再嚟咧呢度打包粥，咁啊留翻俾個女食啊。有飯啊，有呢啲酸酸辣辣嘅嘢，佢好中意食㗎。我哋都好中意食呢個。係呢個幾好，呢個幾好。係啊。佢哋嗰啲小炒菜都幾好。你炒牛肉都可以。即係苦瓜炒牛肉啊。果然不錯，咁啊條街亦都越嚟越多人啦。嗱，開始好多人出嚟扮鬼扮馬啦。我哋食完飯之後，對面有幾個喺度扮鬼扮馬，扮外星人啊！好多人喺度圍觀咯。正所謂越夜越精彩啊！呢幾個係扮
應該係蜘蛛俠，唔係，應該係蝙蝠俠嘅我估。飽飽我哋諗住入嚟市場買下餸，行下收檔就唔買咯。呢度啲菜咧都唔平嘅，都係冇明碼標價咁啊，不買了。係翻到龍津路嗰啲寫住幾錢啊嘛，就寫咯。不過係好殘嗰啲菜，2蚊一份。我話今朝翻嗰個生活氣息都係啊，荔灣。飽飽呢班人仲喺度排緊隊，睇嚟個老細應該揾到唔少㗎。不過呢啲都係辛苦錢嚟，越嚟越多人扮鬼扮馬話靚女，咦點解會生得咁高嘅咧？人哋生個女生得出嚟，真係勁啊！佢哋係咁嘅喎。咁佢哋咧都有啲知名度，因為社交媒體小紅書睇到啊嘛。咁然之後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咧，中山口咧就專門揾佢哋影相啊，好似啱先嗰個咁又係形成一種風氣嘅。呢個時間呢段路龜崗呢段路就好行咗好多嘅，已經可能變咗冇車過啦，係嘛？我都唔係前邊都有部車。嚇，鬼媽媽。黑媽媽嘅又會咁樣嘅咧，整好條路可能會好啲嘅嚇。仲旺過上下九啦。黑成咁。係咯。哎呦！你知道我昨天接他放學，他過來，然後搬進去，有牛排嗎？賣嗰啲平時如果喺西關都冇人買嗰啲咧，最好食得係我哋去嗰間。係嗰間係幾好嘅真係好食啊！粵菜之中應該呢度都算好食冇錯。食呢啲啦，嗱呢啲咁樣啊後生啊中意食咯。到呢度睇下啲妹妹化妝都好搞笑，同埋薩莉亞超級多人咯。係睇啲後生，即係自己睇完都覺得自己後生啲咁嗰種感覺，係咪？終於見到呢兩位靚女啦！哦。就食燒。嚟到夜晚黑人更多喎，呢條路我哋先係好似未行過喎。呢個應該係叫煙墩路，呢個叫做廟前直街。咁啊，應該都係賣衫啊、剩啊嗰啲咁噶啦。但係呢邊感覺上咧，好似係多嗰啲餐廳啊、小食多啲嘅。因為我記得前邊咧都有幾個食澳門菜啊咁嗰啲咁樣咯。啊，對面有香港小食，又或者喜茶啊、蜜雪冰城啊，一切都有。仲有食甜品嘅添，幾熱鬧啊！呢間鋪頭幾難得，你睇下，仲喺度賣緊呢啲鞋。係啊，整個奶茶賣咩都好啦，係咪？喺度賣鞋好堅守，四川糖水啊，第一次聽啊，下次試下佢。就賣粽嘅、蔗汁嘅，呢邊多咗啲嘢食喎。我呢個蟹鋪係一年之中咧呢個時候最旺㗎，係啊，仲做緊啊大閘蟹，係啊，如果要食大閘蟹翻嚟呢度，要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不過價錢平咯。仲有呢度有銀記喎，好似都係新開嘅，冇乜印象。係喎，油床門，我呢邊多餐廳啲喎，又有呢個係食咩酸菜魚啊，或者咧呢個啦，其實一路都想睇嘅，就係帶大家睇下呢度附近嘅樓價，係好誇張嘅。嗱，培正路已經係複式25000蚊1平方米，廟前西街係租嘅4000蚊。嗱，達道路啊，5室2廳，唔知有幾大，3900萬，3000幾萬啊，14萬1平方，係咪？點解話呢度啲屋貴啊咁啊？啟明2馬路119000蚊，3900萬一間屋。哇！14萬啊，一平方啊。係啊，好誇張啊！我哋屋企隔離嗰個，哇都唔平喎！喂，你睇，喂右上角嗰個係咪好熟口面啊？10萬蚊啊！揾鬼賣都唔平啊！80幾平方要租6000蚊。東山口咧，佢舊屋好貴，呢個已經上平嘅。龍林上路唔係呢邊嘅，嗰個唔係呢度附近啊，千幾啊！哇！千幾萬。哇！
客 case，仲有呢個環市東啊公寓都要800萬。嚇，咁似我哋屋企嗰邊嘅，都要300幾。呢度咪我哋嗰邊。係咯，300算呢個價已經平，差唔多係呢個價錢㗎啦。係啊，啱好呢邊有好學校啊，所以佢嘅樓價係特別貴啊。咁啊，先頭我哋睇嗰啲咧係一啲比較大面積嘅房啊，所以單價咁高啊，總價咁高啊。其實單價咧有啲細嗰啲屋咧，譬如我哋前邊嗰啲咁咧，如果佢仲有學位咧，其實可能會單價更離譜嘅。蘭芳唔知係咪香港嗰間啊？點知啊？聽講話香港嗰個蘭芳原來佢話只此一家，原無分店嘅，係咪就唔知啦？咁啊，仲有呢個係食咩啊？食壽司嘅。呢個蘭芳園係食沙灣薑撞奶啊！我有少少唔係好信咯嚇，即係我未食過唔知。前面仲有茶餐廳，之前我食過啦，嗰、個澳門菜啊、泰國菜啊、船麵啊，同埋呢邊就係食雙皮奶嘅咯，幾墟冚。係，我食過一次幾好㗎。係啊，喺澳門有分店啊，佢咁樣寫得，冇必要造假咧，係咪？喺澳門已經有40年歷史啊，總店喺東望洋新街啊，到嚟到呢邊咧就開始見到嗰啲名校咯。呢個咖喱魚蛋喺教路有佢個分店，教路嗰間咧就坐住喺度食嘅，呢度企住喺度食嘅。往前行就係名校咯，嗱嗰啲後生仔女就係咁樣喺條街度。夜晚啊，行下行下咁都係咁噶啦嚇，影下相啊，食下啲小食啊，做到鬼5馬6啊咁咯。佢喺疫情之前就帶個女嚟過呢度學踩單車嘅，個女就喺呢度學踩單車嘅。咁當時又冇乜人，喺疫情之前啊，唔係疫情嗰陣。係啊，未開始有咁多潮店啊，年輕人過嚟啊冇㗎。咁啊，但係嗰啲洋房就梗係喺度㗎啦，又冇理由搬咗去㗎嘛。而家咧就好多啲好潮嘅店啊，同埋名校一樣仲喺度啦，就多咗啲後生㗎咯。呢班人究竟喺度等緊咩咧？我估應該係少年宮等緊啲小朋友放學嘅。全廣州最肯讀書嘅人咧，就喺晒呢度附近㗎啦。阿爸阿媽咧，但係有少少錢咧，就喺度買屋咯。真㗎係啊，買屋咁咪啲細路仔咪讀書叻咯。係咪咁咧？係啊，都係靠自己嘅啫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，我自己個女咧讀書唔叻，但係事實上咧，去到讀中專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佢嗰啲英文渣到鬼咁㗎啦。讀書嗰陣，但係事實上咧，去到見到其他嗰啲唔係咁叻嘅學校出到嚟嘅啲英文咧，係真係唔同一個 level 㗎咯。佢哋唔係等緊啲小朋友放學㗎，佢哋喺度等緊個餐廳。間先啦。呢個仲勁添，呢個牛雜要食到坐到出嚟路邊咁嘅喎，係啊，呢個叫肥佬牛雜，但係個師傅唔係好肥嘅喎。呢度又係，就係我先頭經過嗰個泰國菜餐廳。咁鬼多人㗎喎嚇！大家睇下啦，叫澳泰美食上邊就寫住喺邊度有分店嘅，裏邊好細嘅喎。我食過一次係幾好嘅都，但係要搭台咯。呢個麵包鋪都係開咗好耐，佢係真係日本嘅師傅嚟做㗎嚇。因為佢如果冇記錯，最初間店咧喺環兆嗰邊，因為日本領事館當時喺法人酒店㗎嘛，咁專門貨啲日本人食嘅，咁越做越大啦。呢度又有分店。好像是。
仲緊張過行花街嘅西湖路，西湖路冇車啊！直接變步行街。係啊，其實應該呢度變步行街會好啲啊！啲僆仔走晒過嚟呢幾開心啊！咁樣消費使錢先開心啊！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嘅，感受咗好多年輕人嘅氣息，感覺自己都後生咗好多50蚊一個麵包都咁多人。咁啊，翻屋企啦！廣州人咧，就算係老中青都係咧，喺食方面咧係好願意花錢嘅，但係買嘢嘅話咧，我哋感覺得就算呢度咧好似好值得買啊！睇見我哋見到買嘅都係唔多，但係食嗰度咧就全部 full 晒啦，係咪？老中青都係咁啊，喺得廣州。譬如好似對面呢個麵包鋪咁咧，都係啊，50蚊個麵包咁多人買啊！走啦，翻屋企啦，下集見。不要。